歡迎各位益友全面進場。10月10號禮拜五嘅第一節，我哋先去跟進下香港嘅最新情況。根據明報李先知專欄引述嘅恒生老臣子表示，自從恒生創辦人之一何善衡喺1997年辭世以後，原本保有恒生自主權嘅協議已經自動失效。匯豐隨即派員接管恒生，恒生早就已經變成咗匯豐嘅分行一樣。而家全面收購除牌，更係標誌住一個世代嘅終結。而根據《星島日報》嘅報導所講，預料未來恒生將會進行大重整，裁員在所難免，三大部門將會成為重災區。好啦，喺講落去之前，首先就要呼籲各位益友記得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呢節咧，我哋先去睇下，究竟恒生同匯豐當初有啲咩協議呢？咁樣據明報李先知專欄所講匯控喺尋日宣布私有化恒生銀行之前，係曾經知會咗特區政府。財政司長回應呢一次嘅私有化行動淨係話匯豐集團向政府表示，會繼續以至加大喺香港以及區內嘅投資。今次嘅行動係整合匯豐集團嘅架構同埋資源，以提升營運效率同績效。陳茂波嘅回應係反映出特區政府最關注到嘅係匯豐對香港嘅投資意向。牌面上嚟到睇匯豐願意動用1061億私有化恒生，本身就係加大緊對香港嘅投資，顯示對香港嘅信心。有商界人士更加估計匯豐今次嘅私有化行動，係要借此解決恒生激增嘅外壞帳問題。不過有恒生嘅舊臣認為即使恒生近年嘅外壞帳冇激增都好啦，改朝換代都只不過係時間嘅問題嚟啫。匯豐同恒生同一屋檐下，既係協作，亦都競爭，矛盾日益增加啦，難解難分㗎。創立於1933年嘅恒生銀行，創辦人就包括林炳炎、何善衡、梁植偉同埋盛春林。1965年香港爆發銀行危機，恒生就發生擠提。喺當年嘅港英政府介入底下，恒生作價1億，由匯豐銀行以5100萬元買入咗1/5嘅股權。有恒生嘅舊臣指出啦，當年港英政府限制匯豐佔有恒生嘅股權係不能夠超出1/5。同時作為補償就要求恒生設立7個常務董事，其中匯豐就佔4人，以保證匯豐對董事會嘅控制權。同時匯豐當年就係同何善衡有個協議嘅，就係規定雙方如果要賣股嘅話對方係要有優先嘅認購權。而喺何善衡在世嘅時候恒生係仲擁有緊自主嘅管理權㗎。喺呢個協議底下，雖然恒生已經係匯豐集團旗下嘅一員啦，但係恒生仍然擁有自己嘅獨特管理文化同埋品牌，發展成為香港人嘅銀行。一班恒生嘅老臣子亦都同匯豐嘅管理層保持住互讓互諒、互惠互利嘅關係。直至到1997年何善衡離世啦，恒生自主管理嘅協議係自動失效。匯豐喺98年派出鄭海船入主恒生。恒生嘅舊臣就話，自此之後25年過去啦，恒生已經係桃花依舊，但人面全非，變成咗係香港匯豐嘅分行，品牌失去咗神髓。而家被全面收購除牌更係標誌着一個世代嘅終結。至於話今次嘅私有化行動會唔會遇上啲乜嘢阻滯啦？因為尋日我哋都介紹過啦，私有化係要過3關嘅。
第一關就係至少要有7成半嘅股東贊成啦，而且就要少於1成嘅股東反對至得喎。哦，咁原來咧匯豐就根本上胸有成竹噶啦。據呢個專欄所講啊，今次匯豐私有化恒生，可能咧就係趁着恒生呆壞帳造成股價偏低，市場情況較負面而執平貨。但係恒生嘅舊臣就話啦，恒生發行嘅股份接近20億股，但係咧絕大部分嘅股份都係屬於不流通股嚟㗎。主要持股人咧就包括匯豐，匯豐就佔咗3%，差不多4%嘅股份啦嚇。仲有原大股東何氏同林氏等，即係何善衡同埋林炳炎嘅後人啦，相信係講緊，以及咧就係基金嘅持股。實際喺市場上邊流通嘅股票啦，可能就不足1成半嘅啫。故此恒生嘅股價一向都係偏高㗎啦。正係因為貨源不足，供不應求。喺呢個情況底下，恒生嘅舊臣就認為恒生股票嘅市價應該已經充分反映到佢全部嘅價值㗎啦。而匯豐今次出價高於市價嘅30%顯示匯豐對今次嘅私有化係不容有失並且部署咗好耐，只係等待時機出手嘅啫。相信背後係會有後着喺如此高嘅日價底下，相信私有化行動嘅成功機會甚高咁就所以會唔會就係正如好多人嘅猜測所講，匯豐私有化咗恒生以後執靚咗盤數啦即係將嗰啲咁樣嘅商業房地產嘅壞帳甩咗佢啦咁佢可以好多方法甩咗佢㗎，將啲有抵押嘅負債賣俾其他人又得或者佢自己走去落足力嚟到去 call 窿又得總之咧就各出奇謀。退咗市之後咧，基本上嗰個行動嘅空間同埋靈活性就會大好多咁就執靚咗盤數點會唔會賣出去啦？待價而沽啦咁仲有就係話，我留意到信報有若干專欄都提到就係中資銀行咧就睺住香港嗰啲嘅持牌銀行好耐㗎啦。會唔會就執靚盤數之後，匯豐將恒生賣俾中資呢？咁呢啲就要觀察至知啦好啦，接住落去我哋睇睇就係恒生內部掀起裁員恐慌噃。原來據星島日報嘅報導所講匯控今次斥資過千億元嘅大雕就綜合咗各方市場人士嘅分析，都認為壞帳只不過係導火線嚟嘅啫。相信私有化計劃更多咧就係為咗有效削減成本同埋提升效益故此咧就預料未來恒生將會進行大重整，裁員都將會在所難免㗎啦。相關人士指出匯控多年前都曾經考慮要將恒生私有化，或者索性將恒生放手至於當年點解未有將恒生私有化呢？就皆因恒生太貴啦阻力自然係大啦。恒生最風光嘅時候股價就曾經超過200蚊㗎，形勢更喺匯控之上如今時移世易恒生咧就難以同當年相比㗎啦。壞帳多，業績一般股價受壓又罕有地裁員而且匯豐化亦都係越嚟越明顯啦。昔日恒生俾人親切嘅社區銀行嘅印象已經係大打折扣。匯控喺呢個時間出手私有化恒生，正係大好嘅時機，阻力大減所以恒生嘅壞帳問題唔係私有化嘅原因，反而就係營造咗一個好嘅契機，就趁佢病攞佢命一早想嚼佢啦。分析就話私有化計劃有助香港匯豐同恒生避免過度競爭，又可以產生經濟規模效益。但係恒生現有嘅特色就梗係會進一步嘅減退㗎啦。到時喺兩行嘅協同效應底下，亦都唔需要太多分行啦。中後台都可以整合噃。呢個正係順應匯控嘅重組計劃啦。
因為艾喬治不嬲一上台就係話要 cut cost 要削減成本因此估計恒生被私有化之後勢必就係會大削人手，重災區可能咧係會涉及三大部門，包括人力資源部門、IT 部門同埋合規部門。呢個知情人士又話，尋日朝早恒生內部都已經係人心惶惶噶啦，因為私有化帶嚟咗太多嘅不確定性，恐怕咧難免成為被裁員嘅目標好多員工都陷入到驚訝、失望同埋傷心之中。金融界立法會議員陳振英相信匯控私有化恒生就純屬商業決定或者見到恒生嘅股價未能夠反映到佢真實嘅價值而且喺恒生目前嘅處境底下，匯控就需要投入好多資源作出管理㗎，即係主要追債啫，係咪落 order？而私有化就可以帶嚟協同效應，尤其喺中後台到時有關嘅資源將會可以整合比如話風險管理、合規、人力資源同埋分行網絡方面即係連金融界嘅議員都係咁講嘅時候，就意味着恒生嚟緊將會係掀起一場嘅腥風血雨，因為喺今年年中其實恒生都已經係炒咗若干嘅人員㗎啦，咁但係嗰次就小炒就未係去到大炒。如今就佢冇話合併嘅，係咪將佢私有化啫？咁但係私有化咗以後，即係有好多嘅職位其實就變得多餘㗎啦嘛。以現有匯豐嘅資源，如果可以頂到嘅，咁實頂到啦。尤其做 IT 嗰啲係咪做多飯啫，佢唔會請多個人㗎嘛。最多咪加現有員工嘅工作量，咁咪炒緊恒生啲人咯。咁呢個就所以嚟緊就大鑊㗎啦。故此即係有咁樣嘅預期嘅情況底下，有啲人仲話：喂，樓價會升乜鬼大佬？恒生準備炒魷啦，好多人係尤其就係做銀行職員嗰啲會做按揭會有優惠噶嘛。咁嗰啲點係咪俾人炒魷魚嘅時候咁所以就唔好對於個樓價有過多嘅憧憬要提醒大家，即係有啲媒體過度嘅即係散播好消息好啦，咁接住落去我哋又睇睇信報嘅高天佑專欄佢就提到呢一單嘅2025大雕係可以帶嚟4大效益㗎，咁要睇睇啦，即係呢個私有化嘅行動帶嚟啲咩嘅效益呢？首先就係匯控增強咗個主場優勢事關喺地緣政局風高浪急之下，匯控近年都陸續出售咗喺美國、加拿大、阿根廷同俄羅斯等嘅業務資產，即係好多零售銀行就唔做啦咁我諗就尤其喺美加嘅益友就一定知添啦並且喺舊年將整個帝國劃分為東方市場同埋西方市場兩大板塊儘管被視為環球金融集團但係匯控有超過1/3嘅利潤係嚟自香港業務㗎，即係佢個東方市場嘅中心就喺香港，西方市場嘅中心就喺英國按照客戶存款嚟到計算匯豐喺香港嘅市佔率係40.8%，恒生就佔咗香港嘅客戶存款7.7%。今次2合1有助匯控進一步鞏固江山。哇！咁即係好犀利㗎咯喎，一個就40%多啲，一個就7%，加起身就48.5%，即係佔咗全港嘅客戶嗰啲存款差不多一半咁滯正所謂唔熟唔做就好似艾喬治所講嘅咁樣今次嘅交易係屬於增長型嘅投資，預料可以增厚匯控每股嘅盈利。值得留意嘅就係今次嘅私有化雖然有30.3%嘅日價，但係恒生近年深受壞帳問題困擾，股價都持續回落呢一趟私有化嘅作價155蚊，都冇觸及到2019年恒生股價嘅高位。相反
匯控咧本身個股價早已創新高啦，較2019年咧接近倍升。從長線嘅角度嚟到睇啊，匯控咧可以話係逆向吸納，趁低買起恒生㗎。咁啊，同恒生老臣子講呢一樣添啦嚇，呢個分析。其次咧就係促進嘅協同效應啦。嗱，恒生同埋匯豐目前雖然屬於同一個集團啊，但係理論上都仲係各有各做嘅兩家獨立銀行嚟㗎。資料顯示啊，匯豐喺香港營運220家分行，恒生咧就250家分行，即係恒生其實就友善好多嘅。你匯豐佔咗咁多嘅存款，仲反而嗰啲嘅分行咧少過恒生。其實近年嚟匯豐已經係閂咗好多分行㗎啦，因為要削減成本，搞到嗰啲阿婆等到天荒地老，入到去撳咗張飛又唔行得開，喺度死等。就算有卓越理財，而家咧都同以往爭好遠啦。嗰啲嘅服務質素呢個就匯豐啦，乜嘢都係要以削減成本為主，唔係以客戶嗰個體驗為主嘅。因為佢話知你咁啊點啫係咪啊？呢啲叫店大欺客。好啦，咁當中咧有唔少分行都係屬於左鄰右里嚟㗎。喺今次大貓食細貓之後匯控咧就可以作出更加徹底嘅策略思考啦。例如係咪會整合部分嘅分行，以節省成本同埋提升效率？我就斷言100%係會，即係以匯豐嗰個作風，以艾喬治嗰啲咁樣嘅行事方式，佢唔削減咧，你跟佢姓就得啦。佢肯定削減你250家分行，即係妹仔大過主人婆。恒生250家分行佔7.7個巴仙嘅存款，匯豐佔40.8，得220家，就唔使咁多啦。何況開喺隔離附近嘅，整合佢咯，係咪啊？咁冇㗎，嗰啲一般嘅婆仔等耐啲啫嘛，啲阿伯係咪先啊？佢冇所謂啫，你等啫嘛，嗰啲時間成本你嗰啲客戶付出啫嘛。你都唔肯走喎，你信佢啊嘛，係嘛？Hong Kong Bank 啊嘛，等耐啲咯好啦，咁同時恒生主打本地街坊同埋中小企嘅客戶，匯豐咧今後就可以向呢批客戶咧 cross sell，為佢哋提高更高層次同埋國際化嘅服務，創造增值效益。第三個效應就係消除恒生嘅壞帳隱憂啦。恒生目前嘅商業房地產貸款問題備受關注，雖然該行一再強調情況可控、財政穩健，但係銀行就係講信心嘅行業嚟㗎。倘若負面嘅新聞越傳越盛就會令到公眾嘅信心動搖，到時都冇事可能會變有事啦。就好似1965年咁樣，恒生本身就保守審慎經營㗎，都受累於市場恐慌，無辜地捲入咗去擠提嘅危機。即係當年如果有人有心查翻，喂，究竟邊個專登放風出嚟話佢係唔穩健嘅呢？跟住就賣咗俾匯豐喎，就其實匯豐得益啦，好明顯嚼咗恒生。即係當年邊一個傳呢啲咁樣嘅無稽之談搞到嗰啲華資銀行擠提，邊個傳出嚟嘅呢啲嘢係咪有啲陰謀喺背後？咁喺今趟嘅私有化底下，恒生獲匯控100%包底支持。相信能夠擺平一切嘅謠言啦。再者恒生脫離上市公司身份之後有條件更大刀闊斧作出減值撥備，盡快飽脫包袱，輕裝上路。最後就係金管局都可以鬆一口氣啦。皆因喺商業房地產貸款嘅陰霾底下，金管局作為銀行業嘅主管機構，難免壓力甚大。並且需要應付五花八門嘅問題例如係市場一度盛傳業界想成立壞帳銀行，呢個就澄清咗話冇啦一時又話要關注銀行資產嘅質素同埋穩健嘅程度。現時作為其中一個主角嘅恒生有望安全着陸金管局所面對嘅頭痛難題驟然減輕啦，好似得到一支定海神針咁樣。將會有更大空間處理其餘銀行嘅問題。咁好啦，解決咗呢啲嘢之後，咁嚟緊會有咩預測呢？即係佢都預測係會裁員啦。咁另一個就係會 call loan，同我哋尋日講嘅一樣啦，係會加速嗰個嘅追債嘅步伐。
嗱，鑑於啦，該行無需再顧慮短期業績、股價表現同埋股東情緒，咁啊將會咧係趁機嘅快刀斬亂麻，加速向部分問題貸款 call 窿。咁啊，且看未來嗰幾個月啊，地產界就會否響起奪命追魂 call，必定係會，因為以前兩家銀行各有各做嘅時候，咁啊礙於咧以往恒生咧對啲客戶就有人情味啲啦，係咪啊？嗰個客戶喂，如果長期同恒生都有合作嘅，咁啊追起債上嚟嘅時候，可能有啲通融啦，係咪啊？咁啊而家唔同啦，私有化啦都，即係匯豐打晒息啦，話知你死啦，係咪？追就追啦，如果上邊有柯打咁就所以我都會認為係加速咗呢個追債嘅步伐。好啊，呢一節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